Hello， 余志偉、周海光、阿夫。1872遊花園，熱搭的熱線1872-903。鬥大細先頭，我覺得比較短。鬥大細嘅你最大啦，呢度係啦。唔係另色啊，我有個咁樣嘅色盅仔嘅，係幾靚喎。幾多？唉，你贏咗，哎呀，你先。好嘢啊！我贏咗你哋玩乜都贏啊！真係。我輸咗你先。唔好你哋玩好悶。係咩？咁好？團仔好悶，唔玩啊！你講。我做第啲嘢。好啦，我先啦。望啊我。咁我先啦。今日我講呢個題目咧就係小事化大，啱啱就示範咗啦。OK。啊，真係對我好，俾我咁樣聽落去。咁咧，女仔、男仔都係噶啦，但係尤其是女仔啦，就好中意去淘下寶咁樣噶嘛，得閒。係。咁但係因為唔係個個人咧都會有咁多嘅閒情逸致去搞嗰啲 account 嘅問題啊，同埋撳好多嘅網頁啊，然後 mark 好多 number 啊，再又唔知搞自己地址啊，再去郵局嗰度攞啊，即係有時可能寄佢屋企咁樣啦。咁唔係個個都有咁得閒去做呢啲咁嘅嘢。你可以擺落去管理處噶喎。係可以㗎。係啊。我唔知我冇做過，因為通常唔使我自己做呢啲。我都寶寶王子嚟㗎喎。佢住嗰度冇管理處。冇管理處嘅咩？看更都有個。嗰啲看更唔可以㗎，可以擺俾佢㗎。可以即係未必嘅，嗰啲樓唔同嗰啲有管理處。唔係即係我講寶寶嗰度可以有一個咁嘅程序，擺俾佢看更，跟住夜晚翻嚟攞㗎。我寶寶王子嚟㗎。哦，你啊，寶寶就係你。咁啊，其中一個原因就係有啲人就冇咁得閒，就所以託朋友搞啦。咁另一個原因就係咧，有一個最大嘅原因，我覺得係大家要夾埋一齊搞，就係慳翻啲運費同埋平啲大落賣咧，就一定有着數咁樣。咁啊，最近呢，有一個女仔嘅朋友咧，就又託另一啲朋友去買呢個淘寶啦。咁啊，咁佢哋咁頭先講寶寶嚟做咩啊？唔小心啫，你唔使咁強調嘅，即刻。唔好強調啊，講下啫嘛。小事化大。係咯，佢咯。咁我想聽嘅題目係余迪偉嘅故事，咁就好啦。打嚟講完一大輪咁啊，聽啦，就呢個就係佢噶啦。咁咧好多年好朋友嘅呢兩個女仔係，咁亦都從來冇所謂嘅乜都，就係食飯，今次你俾錢，下次我俾錢，大家又會傾下心事啊，識咗成10年都有嘅。係，咁而亦都唔係第一次咧上呢個寶寶網度買嘢噶啦。咁我之前一路嘅運作都冇問題嘅，就係阿 A 咧睇中啲嘢就叫阿 B 幫手，咁因為阿 B 就最中意搞呢啲嘢嘅，就叫埋阿 C、D、E、F、G 啊6、7個女仔一齊搞，咁阿 B 然後就會發送翻晒俾 A、C、D、E、F 所有女仔朋友啦，然後再慢慢收錢啦咁樣，一路都相安無事嘅。但係唔知點解突然間有一次咧，就阿 A 就照舊啦，就話又係時候咧買嘢咯，咁我上網睇完之後就同阿 B 講你下次幾時訂啊？如果你下次訂咧，話俾我知啊，因為我睇中咗啲嘢咁樣。咁啊阿 B 就差唔多噶啦，我下個禮拜訂啊，咁你不如 send 啲嘢過嚟俾我睇啦咁樣。咁一路都冇事，送到過嚟啦。咁由於阿 A 咧突然間呢一排咧個工作非常忙碌，亦都好多學業又要兼顧啊咁樣啦，咁變咗就冇時間咧去問阿 B 要攞貨，咁咧就亦都冇時間去過數俾阿 B，咁但係咧對於阿 A 嚟講咧，其實就唔係一件咩大嘅事嚟嘅，不嬲都係咁噶啦，咁多年好朋友。即係啲貨可能擲住喺度兩個星期，啲數我已經話咗俾你知，我要遲啲先過到俾你，應該好似冇問題啦，係咪？咁而以往都唔係冇試過，咁但係突然間咧，阿 B 咧，即係平時不嬲做開咧買手嘅呢個角色咧，就 send 咗一個好長嘅 SMS 俾阿 A， 不滿啦，就非常不滿，就話咩咧？就話我唔明點解你每一次都係咁，突然間變咗次次都係咁，即係再講一次變成次次，我唔知點解你次次都係咁，次次購買寶寶嘅時候咧，你就求其 send 啲 link 過嚟，然後我就要幫你執手尾，就要睇下你係咩 size，又要有時你又唔講清楚咩顏色，撳咗掣啦，我又要打嚟問你究竟咩顏色，你又唔係每次即刻覆，我又要特登等埋你，有時候晾住啲，哇，聽見都想打交，係嘛？真係聽見都想打交嘅呢啲真係，呢啲係最煩嘅事情啊！咁跟住之後就話我唔係介意個錢，但係咧已經係幾個禮拜啦，你仲未過數俾我。哎呀，我真係唔係介意咩？我真係唔係介意個錢，而係你呢個行為，我係覺得好唔負責任。由你購買你想要嘅嘢，到你後尾攞啲貨同埋俾錢，成個程序，我係覺得你係嗰啲咩？嗰啲叫咩？ abuse 緊我啊！abuse 係啊！
英文嚟嘅，即係咩話？ abuse 即係侮辱啊，虐待即係折磨，好過分，好過分啦！對佢好過分啊！我覺得即係搞着我啫。係啊，好，我中文真係好過分啊，好過分啊！真係。咁跟住咧，因為對於阿 A 嚟講咧，其實佢完全唔知點解佢突然間發咁大脾氣嘅，因為佢阿 A 把尺就係咩咧？喂，我同你好姊妹係咪先？以前嗱，即係女人開始會計啦。以前我都曾經幫你俾過幾耐嗰啲我都冇嘈過啲乜嘢啦。因為我真係唔放在心上面啊呢件事。咁即係變咗係兩把尺咧喺度嘈啦而家。咁跟住咧，阿 A 咧就回咗另一個好長嘅 message 咧，佢話翻俾阿 B 聽。其實咧就唔係咁嘅。我係覺得咧你係唔介意，我亦都覺得你當我好朋友，可能咧我先會咁樣做。咁咧而之前咧我亦都同你講咗，因為我呢排工作比較忙，所以唔得閒去你度攞貨。而亦都因為咧我屋企附近係冇你用緊嗰個牌子嘅銀行嘅櫃員機嘅。咁所以咧我又要較啱另一個時間咧，頭痛啊！慘啲好痛啊個頭，聽都痛啊！呢啲就好似聽女朋友呻嗰啲，得我聽緊，我聽緊，但係其實瞄咗嘅自己，瞄咗先至咧可以過到數俾你。咁我亦都唔係介意你話我，即係又用翻嗰啲字咧套翻啲唔同嘅句子落去啦。我唔係介意你話我，但我只係想話翻俾你知，其實我係咁諗咯。跟住 A 咧，跟住阿 B 又回翻咯，又係咁長嘅，又嚟就係話咩咧？其實我真係當你係朋友，所以先講一番咁嘅説話俾你聽。俾咗第二個咧，可能都會照幫你俾啲貨你，然後再收你錢，之後就唔會再揾你傾偈，唔會再同你聯絡。但係咧，你唔係第一次㗎啦，我已經係次次都係咁。我之前已經忍咗你好多次，但係點解你每一次都係咁咧？請你好好咁檢討下啦。我真係當你係朋友，所以先咁講。咁啊來回咧4-5個 SMS 度啦。咁但係咁阿 A 啊即刻過數啊，亦都攞貨啊，貨亦都揾咗第二個人幫佢攞啊，咁樣嗰啲啦。咁而最慘就係因為呢件事咧，佢哋已經有成住咗交啦，其實半年左右係冇見面啦。暗揀住，梗係啦，都冇睇嗰啲 email 睇咗3個月啦，亦都冇聯絡。即係對於我嚟講，我係唔理解㗎。我係唔理解，就我係好理解喎。你又好理解？成班女仔嚟㗎嘛，係講完咗啦，不過都係小事發達。我就覺得喂。咩事啊？一個發脾氣咁，你嗰個咪就咁 send 個 OK 咁啊？咪就叫女人事咯。我唔理解。我今晚想聽嘅題目係小事化大，完全理解，不過唔認同啫。係做唔到咯，係咯。俾我就盡快喺之前揾一個點子咧，搞掂咗佢，了結咗佢算數。我寧願俾多少少。係啊，好煩嘅，因為寶寶有時好男人。即係譬如我住嗰度咧，隔離嗰座就收30蚊。嘅我嗰座咧就收80蚊。點解啊？譬如即係個錢係爭啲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嗰座咧就已經去到偏遠地方啦，隔離嗰座仲未係偏遠嘅。啱啱嗰條街。係啦，咁有時我要譬如我叫你火你拎過嚟咁樣，咁一次我就玩啫。之後我寧願俾多幾十蚊啊。咁你實好多嘢煩咗落去嘅中間，即係貪平咯。即係講到最尾真係都係攞嚟。咁可以另一個題，一雞兩味，小事化大家貪小便宜嘅惡果咁樣。講笑啫，我呢啲幾好啊，但係咩？係啊，講笑係咪 suppose 會笑？唔係，我呢啲咪貪便宜惡果咯，貪小便宜啦，貪小便宜嘅時候貪平都衰嘅。你就係小事化大係嘛？小事化大， OK，好到我咧就啱啱剛去完嗰個。